都真係有機會唔知嘅。Scuba，貓就啱啱做咗咧，係咯。通常咧，如果我見到你哋咁啱 po 咗人哋嘅專屬咧，我就睇下我 po 唔 po 咯。如果有其他即係咁啱可能得一張嘅，咁我就會攞個 emoji 去遮一遮咁啊。跟住如果係唔知啊，我有時會睇，有時唔會睇，因為我覺得大家遲早都會知嘅，或者大家見到自己嘅專屬俾人 po 咗或者用咗嘅話咧，有線提醒一下咯，係咪？因為都真係有啲人會唔知嘅。可唔可以做兔兒？兔兒，Hello，大家食咗飯未啊？10月號朝早應該會嚟，好啊，好耐冇見你啦。覺得係會瞓咗。Hello，唔係啊，大家都有得瞓啦，我冇得瞓㗎。其實基本上我係 on call 36小時咁滯㗎啦。成績表好驚，晚安啊！今日特別得意，即係平時唔得意係咪啊？黃星卓返咗嚟啦，個夾係啊，個夾係你琴日送咗呢個嚟啊。暫時有冇撞？暫時梗係冇啦。我知大家專屬係咩㗎嘛，我唔會俾大家撞㗎喎。其實我覺得飲 Red Bull 咧係冇用㗎。小腸你是最好的，多謝。我自己係唔中意飲 Red Bull，因為我試過啦，飲完之後，我覺得好似之後會攰啲咯，同埋佢搞到我個心跳好快啊！12號準備咗大量嘅冬甩同波提，哦，多謝你啊！我覺得波提好食噶，即係比起普通冬甩，我係中意食波提多啲。好耐冇見，揀科可唔可以幫你揀咩？你中意Bio 同 Chem？ 你想揀2個科定係揀3科？12號由朝到晚喎，啱啊，真係由朝到晚㗎。所以咧，我哋本身仲諗住講話完咗之後咧，去邊度慶功好啊？我哋話返屋企慶功啦，不如我哋。Miss you， 黎山專屬係咪未解鎖？係啊，飲幾罐就有用？唔得啊，我好唔舒服啊！我覺得嗰種感覺，我寧願飲咖啡。會唔會去到漫展？應該會嘅。會唔會再一齊 pop star？ 應該冇咯。你想讀3科？如果3科嚟講嘅話咧，其實你最好係加個 physics 啦，梗係。不過咧，視乎你大學想讀咩科。其實我覺得，如果你本身揀咗 bio 同 chem 咧，已經夠噶啦，因為你都好明顯係想揀理科噶啦。如果係咁樣計嘅話，咁我自己覺得啦，bio 同 chem 咧係好黐埋嘅，所以咧呢2科黐埋係 OK。我自己嗰陣咧係讀 bio 同 physics 嘅，呢2科有少少黐埋，但係唔多咯。咁所以就變相我反而冇揀 chem， 我揀咗 BAFS。咁所以就係咯。如果你俾我翻去以前中學嘅話咧，我應該係會揀翻 chem。我覺得你就揀翻 bio、chem 同埋physics 咯。我下個禮拜轉電話，可能同你一樣選咗慣男仔乜乜。我建議你如果轉電話咧，你唔好轉16咧，你轉17啊，因為我覺得17嗰個相機靚好多，physics 太差。上晝同晏晝都見係咯。我中意貓嘅 IDG Bubbles 中意邊個？我中意一個叫做小卓嘅人咯。小卓好似幾好。DSE 生放假啊，7月15號啊嘛，係咪啊？今日去完 school tour 所我知。中學最多炒幾多科？我唔炒㗎，我啲科係我唔會炒㗎，我認真讀書㗎。course 住見我好啊，你諗住 course 邊個？係咪有一個係話要做車厘子啊？車厘子點啊？係咪咁樣㗎？車厘子小卓近排攰唔攰？都攰嘅，不過呢幾日好返啲嘅。唔係要推薦用 Sony， 咁我又未去到呢個地步嘅，我自己又唔係用 Sony。佢都未俾個耳機我等緊佢個耳機啊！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好處所。到 Free Can Buy 嘅真係好勁，美斯定 C 朗我冇睇波，其實我揀靚仔啲嗰個咯。佢唔係書展，
前應該睇下得唔得閒啊。其實小蔡仲記唔記得我？記得啊。咦，啱啱講啲咩？Fake and buy 係啦，Fake and buy。我覺得咧 physics 差咧係因為嗰個叫做physics 差係呢個叫做12號同卓定專屬。琴日又唔記得咗俾衫喺塊面度整啱啦，俾即係衫喺塊面度跟住整貓耳，咁係我一定要有2隻手先得喎。每次 busking 都有唱 IDG 不過好好啊。physics 成績已經到咗一個唔睇得嘅程度。嗱，我個人經驗嚟講啦，其實 physics 咧係一科，你只要剔中咗嗰個咧，你就覺得所有嘢都係可理解，未必去到好易嘅。但係咧 physics 係套公式嘅，因為只要你記得啲公式，然後你記得嗰條題係考緊你邊一個範圍嘅嘢，即係例如佢係考緊你electricity 嗰啲嘢啊，定係考緊你 force 啊，定係考緊你 magnetic force 啊嗰啲，跟住你就根據佢考你嘅嗰啲嘢，再圈翻究竟佢俾咗啲咩資料你，跟住之後你就套翻落條公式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其實不是理科人，其實我因為咧，我以前 physics 咧，我係有輕微地炒啦，咩 physics 有2份卷噶嘛，我通常係1份炒1份唔炒，但係都係炒少少，即係可能低過嗰個合格嘅呢1-2分咁樣。但係最尾我出嚟，我係有5加，同埋我係中6嗰陣又去補習，又去補 physics。我中6先補啊，冇錯，係中6先補都有。唔識睇題，但係全部都係理解到，咁就唔得啦。你理解到但係唔識睇題咧，喺 physics 就好緊要咯。physics 咧，我覺得睇題係緊要過你去理解。我中學讀書勁唔勁？今日係勁圓揼隊嘅圓揼隊，唔係啊，還好啊。Cam 係咪淨係可以死背 Cam？我中學冇讀 Cam，我係上到大學嘅時候先至去補翻啲 basic 嘅 cam 咯。我覺得 cam 係需要去背啲嘢嘅，因為咧有好多嗰啲唔知乜嘢乜 bond 啊，跟住之後嗰啲咩 shell 啊嗰啲咧，嗰個 shell 有幾多 electron 啊，跟住之後幾多會呼啊，跟住又要計啦嗰啲。其實我覺得 cam 係好難理解啊。我覺得，但係如果你要喺大學揀科嘅話咧，我覺得 cam 係好有用咯。好多科都會最尾係要用到 cam 咯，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中學冇讀 cam 咧，就上到大學都係要補翻，你仲要用2個學期或者1個學期去補人哋3年嘅分咯，咁所以就係咯，早讀好過遲讀咯。考試前先溫書嚟 keep 住溫，我係考試前溫書，但係我考試前嘅大概1個月左右開始準備咯。因為我係啲寫 notes 嘅人嚟，我就係需要用時間去抄咁樣，所以藍色定白色梗係藍色啦。之前因為讀 design 慢慢討厭咗畫畫，因為小卓重申啊，好喎，點解讀 design 會討厭咗畫畫？不過我都明嘅，因為即係好似當你鍾意嘅興趣變咗做職業嗰陣咧，係個性質係會唔同咗嘅。12號有咩特別嘅表演？你嚟咪知啦，係咪？理科加 econ 嘅黑洞，咁啊，揀定啦，即係文科、商科、理科，其實都係呢幾條出路嘅啫，揀一個啦。12號嘅朝早有禮物俾我，好啊，多謝你啊！不過咧，其實我自己咧都好鍾意畫畫嘅，但係我係得閒嘅時候啦，即係例如可能我哋開緊會，我冇嘢做，或者等緊去下一個行程，跟住我就喺度畫畫。你同朋友因為我同埋嘉聯而鬧交，點解啊？唔值得喎！你哋鬧咩啊 ？DSE 幾多分啊？DSE 係24分，好似係24分。我係英文5星。跟住 physics 擺咗5，然後其他4，即係5、5、6、11、11，之
之後再加，咦？我計緊啲咩啊？唔係喎，5+5+6，16，再加係咯24係嘛？仲未收過，鐵拳教育我睇完啦。喺我前排睇完咗咯，鐵拳教育其實係幾好睇嘅，不過去到後邊開始有啲悶咯，我覺得。不過我睇晒嗰度，英文3都已經夠長，但係覺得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嗰陣咧，我係你中學師姐，哦係啊，咁嗰次我返黃芬蘭嗰陣你喺咪度啊？應該都喺度係嘛？今日對眼要大，因為今日又落 filter，嘻嘻。畫畫係即係慢慢嚟先，我就好討厭廣告睇嘢，我都理解嘅。其實通常咧，你好多嘢一要趕咧，你就好唔想做，因為我都係咁。我係中意咧，即係我有自己嘅速度，我有自己嘅節奏，你唔好逼我，千祈唔好逼我。邊個逼我咧，我就唔會做嘅位置。手放下爬望鏡頭。同冇嚟見過我嘅 fans 講，如果大家冇見過真人嘅話咧，我十分之推薦大家嚟見下我真人。真人同相一樣咁靚㗎，同埋真人互動咧，嗰個叫咩啊？互動感會唔同咯，係啦，即係大家，我自己覺得我係一個。就咁睇相，比起同個真人互動嘅話咧，我真人互動有動感嘅時候，我係比較好啲嘅。冇錯。動漫指數嘅蝴蝶標標，邊個敢逼我？係咪有個都係黃芬蘭嘅校友喎？中意食咩生果？生果咧，我中意食哈密瓜，係我中意食哈密瓜，150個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好期待啊！我完咗嗰個 show 之後，我要放肆地食，真係咪講笑？我係有少少反骨㗎，即係咧，本身我可能諗住做嗰樣嘢啦，或者。我係諗住要去做嗰樣嘢，但係畀人提一提之後咧，我就唔想做啦。未食飯啊，等緊食飯，等緊開飯。祝你考試成績加油啊！大家努力讀書啊！真人帶畀人嘅感覺比較熱鬧，係咯，啱啊。12號送啲未收過嘅波加馬畀我，好，我哋嚟測試下究竟係咪真係我未收過啦。冬甩定係波提？我中意波提。我唔記得咗我想講咩添。係咯，大家讀書都要加油啊！2個禮拜放肆唔到，準備冇到考級啦。係啊，我理解啊。零食好唔好食？好食啊！不過我有一包畀咗阿伯食，因為阿伯話好肚餓。然後嗰陣咧，我就咁啱食完個冬甩。唔係冬甩，我食完嗰個泡芙，跟住之後咧，啱啱食完嗰個擺低啦，個盒空噶啦已經。跟住阿伯就話：喂，仲有冇啊？跟住話冇啦。跟住佢話：好啦，佢好似好失望咁。我有個蝦片啊，我話蝦條啊，你要唔要啊？跟住佢話：好，照殺咁樣。Pokemon 嘅盲盒，讀書會加油，好難揾到小菜仲未收。係啊，都係噶，公仔都有啲多啦，其實係咯，令大家好似都轉校生活好啲，好轉校加油。揾啲奶定朱古力，我中意朱古力。但係波提嚟講呢，其實我覺得 Mr. Donut 嗰個蜜糖波提係最好食嘅。可唔可以而家成為我嘅 fans？梗係可以啦，可唔可以 follow 你？我通常食 follow 啲我現實已經識嘅人咯。買架泡芙原來你買嘅，點解嗰日我見你唔到嘅？但係
係咯，你去咗2.5啊？我捉到，可以食啲，我唔識日文啦。中意飲咩手搖啊？其實我中意飲啲奶綠類嘅，即係我係中意奶加茶，我唔中意，我又唔係唔中意水果茶，不過通常我會中意飲有奶嘅多啲咯，或者係奶蓋類嘅，係啊。點樣先可以見到我？咁你要 follow 呢個 IDG Bubbles，我哋嘅行程咧就會喺 IDG Bubbles 嘅官方 account、官方 IG 嗰度公佈嘅，每一個月都有吧。咁大家都可以嚟參加我哋嘅線下活動咯。我知啊，我知你畀咗嘉聯啊，因為我食咗啦嘛，我點會唔知啊？可唔可以祝你巴黎冇 intermediate 可以攞到 high merit？ 加油啊！你得㗎，成日都話我哋啲 fans 係好優秀嘅，係咪？嗱，大家嗨早安，染緊頭早安。小姐，你有時差喎。我今晚嘅盲袋諗住碰下運氣，最尾咧側邊個窿，咁就冇咗嗰個樂趣咯。有咩演唱會要去偶遇我？咁我梗係唔會話你知啦。係咪？話咗畀你知就唔係摩池東咯，我未食過。平時鍾意做啲咩？我其實依家好少呢個叫做私人生活。如果我鍾意做啲咩嘅話咧，其實我係好鍾意去買嘢嘅。但係咧，由於呢個買嘢呢樣嘢嘅支出咧，就實在有時唔可以咁失心瘋咁樣去不停買，咁所以咧我就變咗做鍾意網購啦。依家網購嚟講咧，我就可以節制啲，因為我可以放喺個購物車度，然後諗一陣，諗完之後先至再可能擺1個禮拜啦。1個禮拜後我再睇之後發現，原來我都唔係好鍾意，我就唔買啦。咁樣慳翻啲錢，同埋我鍾意試新嘢咯。其實即係好多嗰啲服嘢啊、新嘅嘢飲啊，我就好鍾意去試佢咯。只係畀咗泡芙咖嚕咋，絕對唔係鹽。得啦，解釋得多咧就此地無銀300兩啊！知唔知咩意思啊？係啊，仲未開飯啊？我今日把聲其實係放鬆啲講嘢咯，因為我唔想畀咁大嘅壓力我把聲。近期有冇啲咩禮物想收啊？近期啊，12號準備收好多波提名。台灣嘅手信啊，唔使啦，我想飛去台灣多啲啊。近期想收禮物，我有啲即係霎時間又醒唔起。不過我係好想換手機嘅，純粹係我想啫。我等緊呢個機會去自己換手機，跟住之後同埋想買個美容儀嘅，近期都研究緊。因為我喺度睇 Medicube 啦，跟住我發現 Medicube 呢條毛會出斑，咁所以我又有少少卻步啦，所以繼續研究中，都差唔多到咗呢個要用美容儀嘅呢個年紀。因為咧，我哋之前畀有化妝師幫我哋化嘅時候咧，有時佢哋會用嗰啲機咧去幫我哋消腫，我覺得好有用啊，好種草啊，所以我好想買一個。咖啡鋪推介，咖啡鋪。我之前有推過一個係喺邊嘅咧？喺鰂魚涌，係啊，鰂魚涌好似有一間，但係我記得大家上次有幫我講叫咩名，但我又唔記得咗間嘢叫咩名。係咪叫 Islet 啊？好似係 ISLET，佢係一個室外嘅一個咖啡嚟嘅。哦，開飯喎！見咗面就忍唔住開專屬 account。多謝你啊！Super Chat 嗰個訪問係幾時錄㗎？
我唔記得喎。我哋行程好緊密㗎喎，一日，因為有時可能一日都做幾個咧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幾時。可唔可以祝你 fencing 打好啲？最近有比賽，加油啊！fencing 好似好難咁。做女團嘅必備條件係咩？做女團嘅必備條件，我覺得好多，其實唔係淨係得一個咯。我覺得首先你要係有呢個決心，即係你要有嗰個堅持嘅嗰個決心，因為你要預咗女團呢樣嘢係會辛苦噶咯。你要預咗你有好多嘢都要，即係佢嘅嗰個辛苦程度係比你想象中嘅再多大概5-6倍左右咯，係咯。咁但係咧，另一方面講，如果你忙，你好忙嘅時候咧，即係代表你紅，即係代表你係慢慢一路上升緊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唔可以避免呢件事嘅，即係你唔可以話因為我好攰，我好忙啊，我真係好攰啊，我要休息。No，你要諗住要堅持落去，繼續堅持落去。講一句嘢做鈴聲，我係 Christina。你好啊，Christina，係咪咁樣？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開到大概搭四左右，我就要上去食飯啦，因為開飯啦。嘻嘻，鍾意啲咩公仔啊？我係鍾意嗱，呢度有啦，呢度有隻波巴曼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仲有呢個鯊魚貓，係，仲有隻飛鼠，暫時手頭上呢邊冇，係啦。不過公仔嚟講咧，都有啲多啦，所以大家可以考慮下送其他嘢。仲有呢個做女團就係要唔怕醜咯，係啦，又要本身嗰個你要有嗰個覺悟咯，即係例如你如果做得女團，你要知好多嘢你唔做得，你有好多嘢要忍住，你唔可以，因為做女團最緊要係你個形象要好咯，其實係，因為你係做緊偶像啊嘛，偶像呢件事本身嚟講就唔可以有一樣負面嘅嘢咯，係咯，禮物越嚟越難買，係咯。你除咗公仔仲鍾意咩？我鍾意咖啡，歡迎大家送咖啡豆都實現一個咖啡豆自由。跟住我都鍾意啲配飾嘢嘅，近期戴多咗戒指。不過咧，我戒指嘅呢個手指偏幼，所以就我一次又唔會戴好多，如果咪會撞到支咪，所以一隻手都係最多戴一個。手鏈咯，手鐲，其實呢個我戴咗好耐噶啦。我通常咧習慣咧戴咗喺手啊，或者戴咗喺頸啊嗰啲咧，我就冇乜點換，冇乜點除。耳環咯，其實我係有耳窿噶，不過我成日都懶啊，所以冇戴耳環。我係喺耳珠嗰度係有耳窿嘅，係啦，同埋我鍾意食嘢。嗨，心心。同埋我鍾意嘅，跟住之後點解皮音短咗一分？其實係捲嘅問題啫，即係呢邊捲啲，係咯。即係例如係咯，你鍾意畫畫嘅，咁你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對畫畫有自信，或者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欣賞自己啲畫嘅？咁你咪畫多啲，再吸收多啲，跟住之後參加唔同嘅比賽啊。本身唔係對你有啲咩惡意，純粹就係嘴賤咁樣咯，係。咁所以咧，自信咧係你要知道每個人都係獨特嘅，你唔使一定要同人哋去比較話點解嗰個人係點啊，我又冇嘅咁樣嘅話咧，你就好辛苦。係啊，因為咧人比人咧就比死人，
你冇可能做到全世界最叻嗰個，或者全世界最靚嗰個嚟，或者全世界最咩最瘦嗰個，我冇可能做到㗎。因為永遠都會有一個人比你更加好，咁你亦都會係比其他人更加好嘅一個存在。咁所以無謂咁樣去做一啲太多嘅比較。最主要係你要對自己 feel good，即係冇錯啦。有啲咩姿勢唔係專屬上劇？唔知。熊仔耳呢個都係專屬嚟嘅，不過有人想要專屬嗰個人想要個專屬，咁大家唔好劇啦。係咪？學習壓力太大點算？學習壓力太大咧，就係時候要休息下咯。休息咧係為咗行更長遠嘅路。休息唔係一件壞事嚟㗎。你唔休息嘅話咧，你冇嗰個空餘嘅時間去放空自己個腦嘅話咧，你會嗰個視野會變得好狹窄，因為你淨係會專注喺嗰樣嘢上咧，會好容易變得好轉牛角尖。咁所以咧，當你發現自己真係壓力太大嘅時候咧，放低所有嘢先，你而家做緊嘅嘢放低，然後咧就可以去聽下歌啊，或者我自己以前有方法係去搭巴士，即係上一架我唔知去邊度嘅一架巴士，唔知我屋企附近啦，上一架巴士，跟住去一個唔知喺邊度嘅地方，跟住就一喺車上面望下沿途風景咁樣，跟住到咗個總站就落車，跟住之後周圍行下放鬆一下，跟住之後有沿途或者去到行到去邊就上一架巴士又翻屋企。小狗耳仔呢個係專屬嚟㗎。手鏈戒指會唔會戴？我應該會視乎情況而戴。如果啱戴嘅話，我就會戴嘅。嗰日你幾多歲？我15歲。係啊，夠鐘食飯咯。啊，係喎，20分啦。哦，可以食飯啦。係啊，再見啦，各位，下次再開 live。其實我係幾鍾意坐車嘅一個人嚟嘅。我覺得坐車係幾 chill，有車河。好啦，再見啦，夠鐘開飯啦。遲嚟嘅朋友們，下次再見啦。我唔係我係 in general 鍾意坐車，但我唔鍾意坐地鐵。拜拜，12號見啦。個 feel 太〜